嚟到池袋，到底點樣先住到又平又靚又正嘅酒店呢？答案就喺呢間房間面。我哋一齊入去開箱池袋太陽城王子飯店嘅房間，到底係點樣啦？好，歡迎大家入嚟。咁呢一度呢，我哋見到有一個好窄長嘅走廊啦。咁但係入到嚟走廊之後，我哋見到後面嘅空間呢，就係屬於我哋嘅主房間啦。呢間房間呢，好有現代日系嘅感覺啊！我哋見到粉紅色嘅牆身，同埋呢一個地氈襯得非常之好啊！咁雖然呢個空間呢，老實講真係唔算大嘅，但係比起我哋之前喺新宿啦或者涉谷住嘅酒店呢，都係足夠寬敞嘅。咁我見到啦，呢一個地板嘅空間係足夠俾我哋擺兩個喼嘅同時啦，亦都可以俾我哋兩個人行過啦。就算 even 我哋買28寸嘅喼都係咁玩。呢張台夠晒大，夠晒實用，就算我哋擺背囊、扯孭袋、開埋部 MacBook 俾你都仲得啊！等等，呢張呢就係我哋嘅房卡啦。今次呢，我哋就住5日4夜啦。咁但係由於我哋住嘅呢段時間呢，都係暑假嘅旅客高峰期啊，咁所以呢，呢幾日入面呢，我哋冇得住喺同一間嘅套房。俾3秒時間俾大家估下，到底呢間房嘅冷氣機係咩位置咯？3、2、1，答案就係喺我哋嘅頭頂呢一個出風位呢，就係冷氣機嘅位置啦。咁呢個冷氣機嘅優點呢，就在於佢非常之寧靜啦。基本上就算我哋而家開到好大呢，佢都唔會有啲咩噪音，係令到我哋可以安心咁舒服咁樣喺度瞓覺。嚟到酒店走廊呢個位置呢，我哋見到走廊隔離呢有個校冷氣機嘅掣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俾咗幾種模式俾你校啦，包括 Auto、L、M 同埋 H。呢個 L 到底係咩意思呢？大家留言話俾你哋知。咁我哋見到啦，呢一個廁所呢，同樣都係有個台階攬過去啦。我哋睇到浴室係典型嘅日式組件設計，空間唔大，但係勝在燈光夠明亮。最緊要係有個大浴缸，深度足夠，而且提供日本高級酒店常用嘅 Polar 洗護系列。有時旅行長途跋涉呢，翻返嚟酒店呢都會覺得好攰，甚至乎都要整理下自己對鞋啦。咁見到啦，呢一間池袋太陽城王子飯店呢，係提供呢啲簡便嘅裝備咧，俾你去整理翻自己隻鞋，咁啊等你第二日精神咁樣再出發。同樣地喺走廊呢個角落頭嘅位置呢，我見到酒店呢就準備咗幾個黑色嘅衣架俾我哋啦。咁但係呢，有少少不足之處啊，就有見到呢，可能有陣時有啲房間呢唔係經常有人住啊，所以佢上高呢都積咗一啲灰塵喺度。咁不過呢，酒店呢亦都準備咗一支消臭同埋除菌劑啦，俾我哋噴落啲衫度。咁呢一樣嘢呢，亦都係一個細心嘅舉動嚟嘅。出發前整理自己儀容梗係好重要啦，所以酒店好貼心咁樣為我哋準備咗一塊全身鏡，包保你出發嘅時候整理好自己嘅頭髮，然之後先出街影靚相。嚟日本旅遊其中一大樂趣就梗係睇日本嘅電視啦。我哋一齊睇下呢部電視機到底睇到啲咩咯。又係 Panasonic 嘅電視機。嗱，喺呢個位置呢，聽呢啲音響都唔錯嘅。我哋再睇下啲咩節目表咯。咁啊，都係典型嘅日本電視台嘅格局啦。咁我哋試下唔同嘅台啦。咁一撳呢都轉得好快嘅。咁當然最好就識得睇日文啦。咁通常都係睇 NHK 嘅台噶啦。咁如果要轉 channel 呢，亦都係非常容易啦。不過如果大家想睇一啲串流嘅平台，例如話 Netflix 或者 Disney Plus， 咁呢一款電視機呢，就應該做唔到啦，有少少可惜啊。嚟到呢個位置，一齊開上我哋嘅雪櫃俾大家睇。咁啊見到啦，2層嘅結構啦。咁我哋啱啱先翻嚟酒店冇幾耐，都唔算係好凍嘅。呢度有啲俾人沖綠茶同埋飲咖啡嘅時候用嘅茶包啦。同樣地亦都有個熱水壺喺入面準備咗俾大家。同時間啦，樓下呢一層呢，亦都有夾萬啦，亦都有洗衣服務啦，俾大家洗完衫之後攞呢袋去裝嘅。我哋成日話生活總係充滿驚喜嘅。當你以為呢係本寶嘅時候，錯啦。呢個其實係可以作為你嘅化妝鏡。
我哋講完酒店房間入面嘅設施啦，係時候要講下酒店本身有啲咩配套咯。咁首先呢，喺地下呢一層呢，即係 check in 嗰個樓層啊，咁我哋就見到啦，身後面有一間開足24小時嘅 Family Mart。咁有時呢，我哋喺即係近郊返到嚟池袋呢邊呢，都11點幾12點啦，咁都想買下啲嘢食啊，或者甜品之類呢，我哋就會喺呢一間 Family Mart 嘅便利店度買嘅。咁講完呢一個便利店啦，係時候講下點解我哋會揀住呢一間池袋太陽城王子飯店啦。有兩大優勢。第一個優勢呢，就係呢一間酒店呢本身佢就連接住呢個池袋太陽城 Sunshine City 嘅大商場啦。咁眾所周知啦，池袋呢都係一個動漫勝地嚟嘅。咩意思呢？咁就係周圍有好多動漫啊、卡通嘅鋪頭啦。咁包括啲乜嘢呢？太陽城本身呢，其實有好多動漫嘅 IP 嘅，例如話角落生物啦、Chiikawa 啦、鬆弛熊啦、One Piece 啦、蠟筆小新啦、鬼滅之刃都數之不盡啊！咁呢，大家可以上太陽城嘅官方網站去睇下啦。咁所以基本上，無論對於動漫迷定係對於要湊小朋友嘅家長嚟講呢，經過呢個出口呢，一出到太陽城嘅商場呢，就可以買到各種類型嘅動漫精品啦。咁另外啦，其實呢個商場除咗賣動漫精品之外呢，無論係買藥妝啦，定係啲潮流衫嚟話喺 Global Work 度買衫啦，或者喺 Cosme 度買一啲最新嘅化妝品呢，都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咁仲有一個大特色呢，就係太陽城本身呢，佢主打一個 Aquarium， 即係水族館啊。咁其實喺酒店呢一度呢，出翻商場，我哋行唔需要好耐呢，就可以有部升降機呢，直接上到去某個樓層啦。咁就去參觀呢一個水族館嘅。咁入面有好出名嘅企鵝啦，亦都有詳細嘅水母展覽係介紹俾大家聽嘅。咁大家只要 search 翻呢一個太陽城水族館呢，就可以了解更加多實用嘅資訊啦。咁呢個酒店出口嘅位置呢，其實就係 exactly 喺我哋頭先講嘅 Global Work 隔離啦。咁即係喺商場嘅1樓啊。咁但係留意翻啦，因為有一兩晚呢，其實我哋大概11點幾先翻到嚟啦。嗰陣時呢，商場呢一個入口已經閂咗啊。咁到時候呢，就要大家呢係行翻去地面啦，然之後喺馬路嗰度行翻入去酒店嘅大堂啦。第二個優勢呢，就係住喺池袋太陽城王子飯店呢，佢嘅交通係非常之便利嘅。咁啊，最主要講翻啦，因為我哋好多時喺日本旅遊都係搭呢個鐵路啦。咁而 JR 池袋站同埋東京 Metro 嘅東池袋站呢，距離呢間酒店呢都只不過係大約10分鐘左右嘅步程嘅啫。咁啊，先講下 JR 方面喎。JR 池袋站呢，連接住3大嘅線路啦，分別有呢一個山手線啦、旗京線啦，同埋呢一個湘南新宿線嘅。咁之前我哋想去江之島同埋鎌倉嘅時候呢，就會搭呢一個湘南新宿線啦。咁然之後有一日我哋喺橫濱遊覽完，即係食完啲中華料理、睇完啲景點，想翻嚟池袋嘅時候呢，發現原來喺橫濱呢都有車呢係可以直接翻到嚟池袋呢一邊嘅。咁講到東京 Metro 方面啦，咁我哋最主要就會使用呢個丸之內線啦，同埋有樂町線嘅。咁例如話有一次我哋去角落生物嘅自助餐嘅時候，我哋要搭去千葉嗰邊啦、武章嗰邊啦，咁我哋就要乘搭呢一個有樂町線啦，去新木場再轉京葉線咁樣。咁所以由此可見啦，池袋呢個位置雖然距離東京車站嗰邊有啲遠啦，咁但係喺豐島區呢一個 area 嚟講呢，基本上有呢兩大車站呢，無論你想去東京嘅近郊啦，又或者去涉谷新宿呢一啲即係比較市中心嘅地方呢，都係絕對冇問題㗎。如果大家都希望我哋分享更加多實用嘅資訊，記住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珠蝦旅遊 CLSS comment like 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